藥你有咩好藥啊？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你諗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咪咁嘅意思？3倍工資喎，2號爽啦，有3倍工資啊，唔錯啊。要唔要去？喂，一陣間玩一陣間，要唔要去翻去摘嗰個花啊？咪去咯，摘個聽日買咯。摘唔摘得到？摘到，用把鉸剪剪，你有冇鉸剪喺度啊？冇喎。哦，車上好似有一把。你帶佢去北沙先啦。嚟北沙，北沙。嗱，走去北沙，舊金灣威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帶埋曾成佬去啦，舊金灣威咋？唔使開部車去係嘛？嚇？你去啊？我唔去啊。咁你玩一陣間，你就翻嚟啦。你喺度睇住啲嘢啦。哦。你唔使充電啦咩？但你去邊度北沙啊？就喺呢度。一齊去一齊好嘛？一齊又咪要搬嗰啲嘢去。係啊。你又快又剩，你企得穩咩？咁你帶佢北一陣間，你就翻嚟啦。啊？如果你係想去上邊摘咧，你就睇下夠唔夠時間喎。係啊，佢話去北沙喎。啊？帶個細嘅去北沙啊！哎呀，佢冇呢個東東，佢點去偷食啊？佢冇呢個東東啊！嗱，睇下2隻增城佬去北沙啊，睇到未？佢話一陣間翻去摘金銀花。哎呀，偷食乜鬼都好啦，佢要偷食啊，點樣都阻止唔到噶。阿2號，你話係咪？你今晚去威嘅咧就記得 call 啊，知道嗎？阿2號。有得 call 嘅咧，你就叫埋曾成佬去，知冇知？叫埋佢去先得噶。嗱，欣欣向榮，我及得到佢咩？我話你聽，佢要偷食啊！去到邊度佢都會偷食。及得到佢嘅咩？佢個手腳你可以綁到佢啊！帶埋曾成佬，邊個帶埋曾成佬啊？曾成佬2父子去北沙啦。太過曬啦，我唔想去啊！北一陣間沙，佢叫我翻去個村嗰度啊，摘金銀花，你知嘛？阿2號，佢叫我聽日摘多啲金銀花攞去先村擺啊，聽日攞去先村賣啊。聽日啊，你翻唔翻先村啊？聽日係2號嘛，258啊嘛，先村啊，你嗰度好多婆乸，有好多婆乸咪好咯。你又俾一個曾成佬咯，俾一個我屋企嗰隻啊，分一個俾佢咯。啊，有米噶嘛，有米就分一個俾佢喎。冇米嘅咧就冇搞啦。啊，冇米嘅曾成佬屋企有一個啊，3個都可以啊。咁犀利啊，3個都可以啊。要有米嘅你先俾佢啊，冇米就費事俾啦。冇米嘅佢屋企都有啦。係啊係啊，呢度地方好大噶，知冇知？呢度係好大嘅地方噶。
呢度如果都唔大地方嘅咧，就唔使睇其他咯。我把这个鱼放这吧，倒回水里。做咩啊？你哋今日唔出去玩㗎吓？啊？做乜你哋今日唔出去啊？嘥晒啦，今日唔出去咋？